仲坐喺度？啊，去邊啊？個仔未夠鐘放學喎。就去趁佢未放學出去買嘢啊！爆買啊，要由頭買到落腳趾尾啊！啊，快啲啊！知道。有冇我份㗎？下次係有你份唔難啦。好，準備好晒啦。咁你今日諗住去邊個商場度爆買我今日諗住去 Megabanner。 ？Megabanner 係咪真係好大好大個商場？係啊，可以有齊晒我想買嘅藥妝店。好，冇問題，即刻出發。出發！今日我哋嚟到呢個商場係位於邦納區嘅 Megabanner， 呢度曾經係全東南亞最大嘅商場之一，佔地40萬平方公尺，即係大約有48個足球場咁大啊！商場樓高2層，仲連接住市內最大嘅 IKEA， 真係夠晒大。呢度幾乎有齊晒所有嘅品牌，所以我今次就揀咗嚟 Megabanner。因為有齊我想揾嘅2間大型藥妝店，唔使再周圍騰啊嘛。而我哋今日到嘅時間係中午食飯時間，所以就去咗揾嘢食先啦。食咗嘢先啦，我哋 Let's go。呢個商場除咗可以爆行爆買之外，商場外圍仲有大量餐廳選擇，中西美意日粵泰餐都有啊。而商場入面都有好多唔同嘅小食 coffee shop 同埋茶飲店，一定唔會驚餓親肚仔啦。而今次呢，我哋就揀咗呢一間之前都食過幾次嘅泰式船麵火鍋餐廳啦。呢間餐廳主打和牛嘅菜式同埋船麵湯底嘅火鍋，我哋之前呢就食過幾次船麵火鍋同埋和牛炒麵。我哋今日就點咗牛肉船麵火鍋，同埋店員推介我哋嘅和牛船麵炒飯。等我哋試下好唔好食先。跟住食啊！試下呢個炒飯。都幾辣嘅。邊個跟先？試下先，試下辣唔辣先。好嘅，係辣。試粒牛丸先。應該正喎呢個。先係咪和牛嘅？和牛丸，平時啲豬肉丸同牛丸係分唔到。我咬開一半俾你睇。我反而想試下個牛筋，或者正。個樣都好似肥牛，你睇下。
嘅，係正嘅，和牛啲，有牛味嘅呢個和牛真係。你頭先有冇試過飯？試咗啊，冇船麵味咯。好食嘅，我本人嚟講咧就麻麻地。但係佢係有船麵嘅顏色，個牛好食嘅。落牛正。明。食飽飽啦，而家去爆買 ，Let's go！過嚟啊！第一站我哋去 Eat and Board。大溫夾運 free 啊！攞個籃先，有冇籃？Eat and Board啦，佢除咗有咧泰國嘅品牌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歐美嘅品牌啦，同埋韓國品牌啊、日本牌子都有。即係你見到呢個3CE啦，都係韓國牌子。之前睇呢支係原價啦，跟住買一送一喎，喎而家咪買一送一咯。係咩？原價買一送一咯。即係呢度咁樣兩支裝啊，係啊包埋。因為呢個係鄺玲玲代言嘅牌子啦，叫做 Her Highness。咁佢係講到有防曬嚟嘅呢支係，咁又唔會起白色嘅痕啊，跟住又嗰個防曬度咧啱晒喺泰國用，因為高防曬。你見到咧佢 PA 加，所以我都會買嚟試嘅呢個。買邊隻好咧？麥玲玲介紹。小仔咪啊 ！Trendy，can you see？鄺玲玲，靚女 Get 喎， one，get one，好靚喎。好靚啊！用完好似佢咁靚啊！喂，呢個都係買一送一啊！掂啊！呢個又係佢個代言牌子咧，呢個係洗面奶嚟嘅。咁其實我本身就用開洗面液啦，咁但係人哋話，即係上網見到咧，人哋話洗面奶咧係會乾淨啲啊，跟住佢又有美白嘅成分，掂啊！今次買嚟試下先，又係買一送一，好抵啊！喺泰國一定要買，等特價嘅時候先買，因為真係會好抵。我而家想揾contact lens，contact lens，係你唔係喺香港買嘅好大啊！咩？呢度大到喺香港咧，其實我本身用開咪博士倫嗰隻 con 嘅，跟住咧喺泰國呢邊買勁貴喎，咁所以我咪貴好多。試下用下。貴啊！我諗差唔多貴成接近100蚊港紙咯。嚇！不過我用緊 One Day 嘅嗰陣時，買一送一喎又係。咩嚟㗎？咩呢個係花費？頭先咪講話，我本身用緊日大 con 嘅，喺呢邊買貴啊嘛，用開嗰隻，咁我就所以轉用咗呢隻嘅，但係佢就得越大咯。呢個牌子叫做 Lovely， 佢咧好保濕㗎，但係成日都唔會乾嘅。我哋平時譬如由湊個仔放學咧，至到返到屋企咧，8個鐘以上咧都唔乾，跟住第二朝早又戴都冇問題。咩嚟㗎？toner嚟㗎喎。即係爽膚水喎，呢支。Hello Mimi。Hello Kitty。冇樣嘅 Hello Mimi。呢支係定妝用嘅喎。咩牌子嚟？
唔識喎 ，PIXI PC。去睇埋另一間先。嚟啊！試下啲先，嗰個係眼影嚟嘅，係我啲色，幾自然，490，唔知香港幾多錢？試埋佢隻紫色先，佢啲粉都好細喎，好幼嗰啲粉。不過紫色有少少難 carry 喎，啡色靚喎，買唔買？定係去韓國先買？喺泰國買韓國牌子，睇下第二啲先。幾時同我去韓國啊？我唔會去韓國嘅，你揾 friend 同你去韓國啦。呢度啊，呢隻啊，有齊晒咁多色啊！呢度呢間，我就應該呢個色。咩嚟㗎？呢個？呢個係Skintific 嘅氣墊粉底液啊！而家咧成日起身咧想快快脆，求其搽啲嘢、發啲嘢上面就出門口㗎啦嘛。咁氣墊呢個粉底就一流啦，係咪先？拍兩嘢就可以出門口啦，唔使搞咁多遮瑕咁樣。呢個色應該都啱。唔係所有嘢都係拍兩下出門口嘅咩？唔係啊，平時粉底液嗰啲起碼拍4-5下啦，兩下邊度夠啊？359真係港紙幾錢？A few moments later， 80幾蚊，80幾蚊喎，8436啊嘛。What？ 8436啊嘛。哇！你百幾蚊一日嚇，你一個月都成3萬幾蚊㗎喎。我哋亞洲人皮膚就應該01色就冇死嘅，但係如果唔係勁白嗰啲皮膚就我諗02呢個 W 就 warm 咯。開嚟睇下先。哇！太多咗，都好白咁啊都。好似都幾薄，同埋都幾甜，拍兩嘢就可以出門口啦。冇錯，呢一啲係又係 Skintific 嘅保濕噴霧啦，佢仲要係水油咁樣混合。我翻到去咧想試俾大家睇咧，佢噴出嚟嗰啲水咧係好細緻嘅，佢仲可以做呢個持妝嘅效果咯。化妝前後用咧，話嗰個妝會更加貼。開箱再。有人介紹我話好用㗎，呢啲卸妝油係深層清潔油嚟嘅，都係呢個 Skintific 嘅牌子。得返一支喎，佢買嚟試下先。買，終於揾到呢個 Day Cream 啊！呢個又係喺網上面見到咧。佢係可以改善個皮膚嘅顏色啦，會少少美白嘅成分。揾咗勁耐啊，幾間都喎，終於揾到啦！而家佢如果買滿1000，仲可以減100，仲有俾嘢送添。本身咧 Baby Bright 呢個牌子咧係好超年咧都推介。咁跟住我之前試過幾次咧，因為其實勝在性價比高，佢39匹，即係10蚊港紙一張，咁即係日日敷都
健身痛啊嘛，呢啲價錢。跟住呢隻咧，上次我媽嚟都係咁揾呢隻咧，119買1送1。佢咧係可以敷，佢講啦，敷3至到6個鐘咁就勁保濕咯。搣咗落嚟之後咧，塊面好似好水潤端端咁樣。今日有買1送1，買先。84匹咋，唔係126啊，貴翻港紙20零蚊咋。因為呢支嘢咧勁防水啦，嗰次同個仔去水上樂園玩咧，玩完個妝嗰條眼線咧係仲喺度，所以咧好好用，推薦大家。呢個係我試過用嘅呢個牌子，佢有幾隻色嘅，咁我就用開深啡色。佢仲有黑色，泰國先有。我唔係好肯定啊，不過泰國買應該係最平咯。呢個 For You Two 嗰個唇膏呢個咧係勁好用，佢咧咁樣搽，跟住之後咧係不脫色噶咯。然後如果你中意啞色嘅咧，就搽呢個就可以。但係如果你咧係想佢另面咧，佢有另一邊雙頭嘅一邊咧，咁你咧就再搽一層喺個嘴嗰度咧，佢就會好靈。飲完嘢都唔會甩色嘅。個乾水，因為我而家轉咗月帶啊嘛，咁要浸乾啦。跟住呢個乾水係280匹，買1送1，即係咁樣喎。再送2支旅行裝280匹啫喎，計幾錢啊？70蚊港紙喎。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香港而家買1支幾多錢？因為我唔知香港其實係咩價位，留言俾我。拜。買咗勁多嘢，真係買翻。買幾多錢？買咗3700，原價啦。但係買咗15樣嘢喎，平咗幾多？係咪到原價幾錢？睇唔到原價幾錢。因為我見到原價7000幾，咁你買一買咪幫我屋企慳咗成1000蚊。即係慳咗3000幾4000蚊，太豬喎！真係彎㗎。Boost 喎，入去睇下好唔好？睇下平唔平？有咩特價？佢寫 buy one get one free 喎，嚟睇下。睇下呢個，呢支咪我之前次次去旅行都話想試嗰支咧，但係因為防掉髮嘅呢支係，因為嚟咗泰國咧，我覺得啲頭髮咧次次洗完頭好似都甩勁多，所以我想試下呢支防掉髮。佢買1送1喎，160匹，即係40匹2支喎，20蚊1支，係咪？咧唔好諗啦，關於頭髮嘅嘢。試下，可能好好用咧。OK。哇！掛住買嘢，爭啲唔記得同大家講，如果你哋都有興趣嚟 Mega Banner 嘅話，商場呢度有免費接駁車往返 BTS 互動宿站5號出口71前面上車，車程大約40分鐘就到啦。每25至30分鐘一班，亦都可以 call Grab 或者搭的士嚟，都好方便㗎。今集就買住咁多先啦，最後就同大家 share 下今集爆買嘅戰利品先。大家有冇興趣一齊睇我開箱呢？有嘅話咧就俾多幾個 like 我啦。另外，如果你哋有其他化妝品、護膚品好用，都可以留言介紹俾我。千祈唔好唔記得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。我係身處喺泰國曼谷嘅 Nicole 太太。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
拜。